嗰個人啊嘛，唉死得我買你！咗2隻牛蛋啊！佢啲牛呢邊冇鎖，我使唔使撻佢啲牛出嚟啊？喂，算啦，唔好啦，等下你使唔使附魔啊？我俾啲聲咁食你啊！唔使啦，你附下魔啦，好過緊間屋。係我個 friend 佢未上去間屋之前，你快啲附下魔啦！你間屋喺邊啫？我而家過緊你。過嚟啊！Follow me，follow me。等陣先，其實咧我有個辦法入人哋屋企。咩啊？嗱，我而家喺人哋屋企入面。By using the setting 啊。嗱，睇住啊，過嚟啊！我明啊！喂 ，Sammy 喺你後面，睇住啊！我拳頭碎金鐘打死佢啦！搞掂。執經就是我，耶！我係我。又有嚟喎！喂，俾我打！咦，你做乜用割裂斬啫？我唔知，其實我控制唔到自己啊。其實咧，我想講咧，你左鍵之後再撳攻擊咧，你係會嗰個發動割裂斬咯。喂，今日聖誕節喎，不如我哋放下煙花。啊，係喎，屋企有煙花。我想叫埋 Harabba 過嚟，其實。Harabba 佢今日先至，佢今晚都仲要翻學喎，好似。係咯。佢1點先放學啊嘛。我已經放咗學啦。係咯。唔係，我已經放緊假啦。你幾時放啊？我放緊假都話咗。算啦，呢啲鏡頭下先私人講呢啲咁私隱嘅嘢。就係咯，咁私隱。喂，放我可以用19支煙花嚟放。喂，我哋喺呢度放下煙花嚟。你喺邊啊？喂，點解唔爆嘅？點知嘅啫？落雨啊嘛，係咪落雨嘅關係？咁我哋唔好放住啦，等我哋停翻雨先我哋可以 capture 圖到嗰個 screen， 呢度嗰個。等陣先，你可唔可以放入去你屋企啊？乜神啊？今年聖誕節，我做呢個 channel 有啲願望啊。咩啊？唔爆啊！真係。剪片，同埋用 Photoshop 執一執你個，即係你唔好段片都係咁樣，都係輯段片嗰個企咗個 screenshot 嚟做嗰個 logo 啦，好核突咁樣。其實我都有諗過呢個問題。哇！呢條有個屋咁慘。唔係啊，就係我家 friend，就係我個 friend 間新屋咯。佢啱啱星期日先買咗 Minecraft 咋。你個朋友啊？係啊，我喺。但我用唔到佢個撫摸台。係咩？用唔到咩？用唔到咩？叫你個朋友咩啦？但係我用唔到喎。吓？喂，玩嘢啊！你而家有幾多呢啊？我而家有20呢。我有19呢。佢個款都24呢。幫我付一付啲空間。得。個鑽石頭盔係我阿爸俾我嘅。唔使啦，我見鑽石空格，我唔付啫嘛。幫我付啦嚇，人咧 ？Richard 哥，殺咗先，我唔理咁多，我唔怕中毒。Richard 哥啊！Richard 哥，等陣先，我而家餓到就嚟跑唔喐啦。兩隻呢啲，我殺完怪先同你附魔啊！而家可以放煙花咯。喂，可以啊？應該。你放啊！有隻喪屍喎，喂，等陣先，唔好啊，等我嚟啊！落奪。我用拳頭水金鐘打。一隻啊！喂，金頭盔喎，我要。照大，你乜都要嘅。好窮，喂，講真，你有冇 XP bottle 喎？我啱啱爭0.1格咧就可以付到2呢啦。其實咧我有本租金簿。睇下你就知咯。Panda 喎。唔爆喎啲煙花真係。等陣先，我有來電顯示，等陣先。喂，拍緊片啊！喂，我聽到晒啊！係咁啦，拜拜。其實我聽到晒你講緊啲乜。哇！佢把弓附魔噶。喂，
咩啊？附魔咩啊？睇唔到。啱隻 skeleton 把弓附魔燒我喺度燒我，我要。佢死咗，佢冇跌弓啊！等陣先，我可唔可以用錢嚟換你把掠奪啊？點解啊？咁我想要掠奪咯。呢把係我嘅愛劍嚟㗎。呢個係友誼，其實呢個係友誼之證明嚟嘅，你唔可以攞啊！喂，邊個送㗎？總之就係某一個同我好朋友嘅人送㗎啦。係 Rubber。如果唔係，仲有邊個？哇！你個喪屍頭仲真係屋企度咁神威！我警告你嚇，唔好咩？哈鏈租咗鋪啦！嚇咩啊？你已經租咗鋪啦咩？未啊？點解你會有租金鋪嘅？俾翻我得唔得啊？得。sorry，點解你會有租金鋪啊？講。我喺包租婆嗰度個牌撳咗一下之後就咩？哦，係喎，我條話附魔，我上你跟我過嚟啊！好啊。上，喂。我上唔到嘅。個仔。得。你俾我上咗先，你整個。得，你上。得啦。得，喂。得。唔過嚟 ，come on。得。有 skeleton， 喂，等我嚟，拳頭碎金鐘。你睇下我拳頭幾勁，你睇下我拳頭幾硬。我啱啱揸少咗4咧，不過算啦。其實我有個雞場噶。係咩？我先嗱，用唔用得噶？嗱，用唔到啊！我用唔到你。我咪跌咗啲嘢啊！唔知喎。算冇錯。你想附咩啊？你想睇下先。有保護，有保護同埋防彈嘅話就附咯。防彈2啊！等陣先，你幫我附保護啊，盡量附保護啊。但係我全部都防彈嚟嘅，而家防彈要唔要？咁你求其附樣嘢先啦。喂，防彈292。都 OK 嘅，我等陣先，我攞翻條底褲先。喂，條褲啊？條褲咧？我執咗。哦，嗱，繼續啦。我喺度幫你睇水。爭啲有抗火性，等陣，啱啱執個 test。抗火性1。你仲乜亂個波？你唔好亂個波附抗火性得唔得？但係得抗火性啫嘛，而家最就 X 執啊，抗火性嚟噶。個仔，咁樣好浪費啊！你知唔知？知唔知我冇啦？我好窮啊！其實我而家幫你附魔附得85啫。其實我個頭盔係防彈4同埋水中呼吸3。深海漫遊。咩啊？要唔要深海漫遊？深海漫遊，咁深海漫遊定係保護？自己揀。保護啦。保護1。係啊。保護1咋？係啊。啊？冇內疚，搞錯啊！我都想要內疚。早知整套新裝喂，你鎖咗我喺入面。你先，因為你要等埋我啊嘛，因為我都試下學本。你有冇興趣？你有冇興趣租鋪啫？喂，水中呼吸1要唔要咧？唔使啦，多謝。我有水中呼吸3。我諗我自己算啦，都唔要呢本住。等遲啲改一改啲附魔運先啦。其實我有水中呼吸3。我想要啊。Harry Potter 送俾我嘅。知唔知同 Harry Potter 開始有份怨恨啊？人到去到哈哈笑對我就好似喂咁。你睇下我啲燈飾幾靚仔。啲線都唔係燈飾嚟嘅。係咯，鐵欄杆嚟嘅啫嘛。喂，今集完啦，喂，今集真係咁先喎，今集我哋就係咁先啦，我哋去到下一集睇聖誕算啦，喂。係你嗰邊係咁先，就我仲拍緊嘅。係咩？咁我就係咁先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繼續同我拍啦。喂，大家好，我係阿神啊，歡迎嚟到第20集嘅聖誕特輯啊。我哋有咩神喺後面？喂 ，hello 咩神？係，咁我哋就咁撳錯掣。點解你咁 happy 咧？拍多集嘅？唔好爆啦，唔好爆咪出嚟啦。冇嘢，啲觀眾都啲有腦嘅觀眾都會睇得出嘅。呢就係第2集嘅相啦。第2集嘅相，哈哈，so funny 喎，so funny 喎。
當然啦，啱好入 Yahoo 梗係 chop 少少啦。